咁今日咧我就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點樣去呼吸。OK 嗱，呼吸咧基本上大家都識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一個深蹲嘅呼吸方法，因為好多時候咧大家都係攞條巴出嚟，跟住企好，跟住就踎落去起翻身咁就完㗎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個係只可以用喺一個比較輕嘅重量嗰度。咁如果我哋進行呢個力量訓練，我哋可能係進行緊7成甚至乎8成、9成甚至乎100% one rep max 嘅時候咧，咁呢個時候你就唔可以再用翻你原本舊嗰個方法嘅呼吸㗎啦。再加上如果你識得點樣去呼吸咧，你就可以 lock 實你個 core。OK，core 咧就唔係用 plank 咧係可以練得到如何去點樣再繼續承受更大嘅壓力㗎。你一定要係靠呢個 squat、bench press 同埋 deadlift 係最有效嘅，因為先至可以承受到最大嘅重量嘅。OK。你 plank 咧就冇理由擺幾廿塊餅喺背脊嘅。咁 anyway 啦，咁今日咧首先我哋就講下 squat 先 ，OK， 咁我哋下兩集咧先至再講呢個 bench press 同埋 deadlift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攞條巴 ，OK。咁通常咧我嘅習慣咧就係先度好隻手位啦 ，OK， 咁就擺喺你平時中意嘅位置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咧你擺完之後咧，跟住你就落去 ，OK。咁通常咧你落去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條巴係咁樣樣啦。你未頂起佢之前咧，你首先咧就要吸一大啖氣先。咁吸氣咧係吸落個肚嘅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當我去同啲學生講話你吸啖氣落去呢一個腹部或者你個 core 嗰度咧，咁跟住佢哋就吸一啖氣，但係唔知吸咗去邊度嘅。有時咧佢吸完啖氣咧個胸就脹咗，有時吸完啖氣咧胸又唔脹，肚又唔緊咁樣樣。咁所以咧你要知道你自己吸咗嗰啖氣咧究竟去咗邊度，就唔係好似放個屁咁放咗出嚟啊。好，首先當呢條巴係喺個架度嘅 ，OK。咁你首先吸一大啖氣喺個 core 度。你吸完之後咧，同咩似樣咧？就係如果係你有打拳或者你有睇打拳嗰啲人咧，就知道如果佢哋係要俾人去訓練呢個腹部啊，咁樣咧通常咧都會人哋咧係咁樣打落去嘅 ，OK。咁你就好似咧要吸實啖氣，等人哋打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啲腹肌咧要頂住 ，OK， 就唔好俾人打到入去啲內臟嗰度 ，OK。咁就吸一大啖氣。吸完啖氣之後咧，係挺胸夾背 ，OK， 一頂起，無論你 squat high bar 又好 low bar 又好，你都一樣㗎啦，你都係吸完啖氣，挺胸夾背 up。嗱，你出巴呢一樣嘢咧，咁我遲啲再細緻啲再教大家。但係咧出巴咧，基本上你覺得輕你就做得到，你覺得重咧，你嗰下你就可以玩完㗎啦。OK， 所以第一下咧係好緊要嘅，對於你個人嚟講，吸一啖氣 up，OK， 跟住咧出巴嘅時候咧 hold 實啖氣。跟住褪後2步，通常咧我就教學生咧，你4步之內一定點都玩完㗎啦。即係你唔好咧出完2步之後咧，跟住你喺度搞3搞4，好似跳翻隻叉茶咁樣樣 ，OK， 唔好搞啲咁嘅嘢啊！你孭住一個好重嘅重量嘅時候，甚至你8、9成 ，OK， 你唔會想孭住佢咁重喺度行嚟行去㗎。孭住佢，撐起嚟1步2步，跟住調節闊度 ，OK， 兩樣嘢做嘅啫，就係出巴上嚟 ，OK， 兩樣嘢做，出去。就唔好撞到個 ring 啦，跟住調節闊度 ，OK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呼少少氣出嚟。咩叫少少氣咧？同埋點解要少少氣咧？就係因為當你孭住條巴嘅時候咧，你係冇可能再吸到第一啖咁多嘅氣入去你個 core 嗰度㗎，因為佢已經擲住咗你啦。佢咧基本上咧係塞住咗你某一啲位置咧，令到你啲氣咧係入唔到落去個 core 度。如果你呼晒出嚟咧，你係冇可能再吸翻晒入去㗎。同埋你記住，你孭住條巴嘅時候咧，佢係好重嘅 ，OK， 即係你孭幾多，基本上佢就好似已經用緊你嘅 energy 咁樣㗎啦。咁所以咧出到嚟呼少少氣先，跟住先再吸一大啖氣 ，OK， 跟住又係啦，挺實個胸，跟住鎖實個背脊 ，hold 實個 core， 跟住咁樣俾坐落去，係啊，技術錯誤 ，OK， 就嚟吸氣 ，hold 實坐落去，起身 ，OK。嗱，基本上咧，你坐落去嘅時候咧，坐落去嘅時候咧 ，OK， 上翻嚟咧就可以呼氣啦。跟住上嚟咧，第2下落上吸氣，落上呼氣咁樣樣 ，OK。咁你喺呢個角度再睇一睇啦。好，嗱，而家咧示範一次完整嘅出巴係。你 squat high bar low bar 咧，基本上你都係啦，落到去第一時間就係話俾自己聽呢個好輕嘅啫，因為你心理嘅作用咧，對於你嚟講咧都係一個成敗嘅關鍵啦。咁你度好手位啦 ，OK， 跟住落去 hold 實，攞到個位啦，雙腳企喺條巴嘅下邊 ，OK， 跟住吸一大啖氣落個 core 度
跟住挺胸上 up， 跟住出嚟。OK 兩步，有啲人咧2步就搞掂㗎啦。通常咧我咧就會3步至4步嘅，跟住就擘闊隻腳，去到自己需要嗰個闊度。OK， 跟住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上嚟嘅時候呼氣。咁你就最緊要就係 hold 實只有 core。如果你 core 唔緊咧，你就俾條巴咧壓去前邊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你深蹲最基本學習嘅一個呼吸方法。咁樣樣咧，我哋下次咧再同大家講埋你個 bench press 同埋 deadlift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，拜拜。